咁我個人就會中意設計啦，咁所以咧我會睇好多唔一樣嘅設計嘅嘢啦。咁啊，其實唔單止係室內設計啦，咁我覺得其實係日常生活裏邊嘅話，好多嘢都會喺設計裏邊咯。生活咧係設計嘅根源，亦都係設計嘅基礎嚟嘅。咁所以我哋設計咧係要由生活去出發啦。咁我哋必須要去了解唔同人嘅生活習慣啦，佢嘅需要啦，佢嘅喜好咧，去堆砌翻一個屬於佢哋自己嘅設計。設計嘅靈感咧，咁其實好多時候都會喺客人嘅溝通上面咯。大家個波段可能一開頭大家係好唔同嘅，但係可以喺一個溝通上面嘅話，會令到呢個波段嘅話會變成一個好一致咁樣。咁我哋做一個好嘅設計嘅時候咧，其實就需要去代入翻客人嘅角度去諗，去建立一個屬於佢哋自己嘅模型出嚟。咁從而咧可以捕捉翻佢內在嘅一個運轉嘅規律。另外再配合翻我哋其實設計嘅專業知識咧，去打造一個真正屬於佢哋自己嘅設計方案出嚟。咁所以其實設計咧係緊靠住生活嘅哲學嘅。我理想中嘅空間嘅設計咧，咁其實我唔會在乎佢係個大細咯，大細唔係一個重點，重點係佢每一個地方嘅話都會有佢嘅功能喺入邊啦，咁就會一環扣一環咁樣咧，就帶你去個主人裏邊嗰個故事咁樣。不論係商業定住宅都好啦，咁其實佢哋都會係有佢哋嘅獨有嘅故事喺入邊啦，因為主人都會賦予咗佢哋嘅靈魂所在咯。Less is more， 咁其實我會喺我眼中點樣去睇呢樣嘢咧？咁就會好似我戴緊隻錶咁樣啦。咁佢裏邊會有一個着住芭蕾舞衫嘅一個公主咁樣，佢會一個擺動嘅手勢。咁呢一個手勢咁，其實我唔可以設計得去太過累贅，亦都唔可以設計得去太過單調。你要去拿得啱啱好，但係佢亦都係有個 function 喺度。其實佢係一個秒針嘅轉動咯。咁所以我會覺得less is more 嘅話係要拿捏得去啱啱好嗰樣嘢嘅話就係最好啦。喺我哋嘅設計裏邊都係一樣啦。咁寧可以冇，但係都唔可以增加冇用嘅設計嚟填充呢個空間咯。一切由圓出發。無論係生活或者係思考都好啦，都要喺圓嘅核心去諗一件事。咁務求喺一個故事出世之前咧，佢一個一個 step 咧都係經過自己去細心去雕琢過。咁點解我哋公司叫做 Pi Concept 咧？其實就係呢個原因。